喺香港其實除咗香港人本地人啦，其實好多外國人都中意香港個大排檔，係因為大排檔嗰個氣氛、嗰個環境好凝聚到啲人過嚟食咯。咁其實最緊要係個鑊氣啦。我做中菜嘅，所以我鋪頭一定係要有明火，因為嗰碟餸有鑊氣咧，佢嗰啲色香味咧就會自然出嚟。咁但係其實除咗鑊氣之外咧，鋪頭裡面嘅氛圍同埋人情味咧，我覺得對一間食店嚟講都係好緊要嘅。之前我聽過一個米芝蓮餐廳嘅總廚講過咧，餐廳吸引食客第一次去鋪頭消費最主要嘅原因咧，一定係食物嘅味道啦。但係如果要佢哋再次光臨嚟第二次、第三次咧，其實個服務質素咧就已經擺喺個首位㗎啦。所以我都好重視鋪頭服務質素嘅，尤其是我哋呢啲鋪頭仔咧，個位置又唔靚。跟住啲價錢亦都冇啲連鎖店可以做到咁平，咁所以其實我希望可以做多少少，當嚟嘅所有客都係朋友一樣咯。希望佢哋可以欣賞我哋鋪頭嘅食物資源咧，當紅館係一個朋友嘅聚腳點。咁就算一個人落嚟食嘢，都有老闆娘同我傾下偈嘛，咁啊唔會咁孤獨咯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玩啦。過年咧，過年去邊度玩啊？冇啊，都係留喺香港咯。等你哋快啲開鋪過嚟再食。係啊，我哋休息咗個幾禮拜。係啊，今日第一日開咗，你過嚟啦。係啊，好想食呢個，好馬勁好足。係啊，會好過癮，好掛住佢係嘛？好啦， keep 得好好水準。多謝晒，多謝。繼續努力。好，thank you。呢度啲食物就水準好高，每一次嚟咧都係食到同一啲味道嘅。由佢哋淨係做外賣嘅時候幫襯啦，都幫襯到而家。咁睇住佢哋由淨係外賣到有堂食啦，都為佢哋好過，戥佢哋好開心咯。最中意食係水煮羊同埋羊肉芙蓉蛋。今次我嚟都係嗌同一樣嘢，其他嘢都好食嘅。今次我就嗌呢兩個。